刻璀璨嗎？拆開金色的包裝，我今天應該能可到吧？誰故意去誘惑，沉迷難逃嗎？或者心裏就似是有鬼，越想觸碰，越要學放低。有一種忌諱，是一世，什麼嘢能摧毀？或者可以自我控制，別理會世間引誘豔麗。誰可以就算得到身邊一切，然而仍能無愧。係咪好 relax 好開心咧？我都係啊！我而家開心到想跳舞啊！冇事啊嘛嚇？睇住！哎呀！好辛苦啊！好嘔嘅。啱啱食咧係可能唔習慣噶啦，嚟試多粒吧，冇事噶。我唔啊，媽咪話要去毒品先得㗎。咁大個女要獨立噶啦，你媽管唔到你嘅，嚟啊！唔啊，會上癮㗎，對身體又唔好，你都唔好食啦。我咪話過我有自制能力嘅，我點會上癮啫？我 friend 派咳藥水都喺度上癮啦，後尾要成家人幫佢，終於戒得甩啊！咁好啊，既然係咁，我都唔勉強你。我天眼通求和平，唔係浪得虛名，係人係鬼，只要我一睇啊，走唔甩。我老友個仔俾我睇啊，我已經知佢揩咗嘢啊！揩咗咩污糟嘢？姨仔嚇，姨仔，佢死咗好耐噶咯喎，翻嚟揾佢啊！乜你咁恐怖㗎？咩啫？你聽教唔聽到？毒品嗰啲姨仔啊！唉，你真係九唔搭八啊！係咯，講嗰鬼啊，講毒品都有嘅你。我老友啊，帶埋個仔嚟見我啊，我一睇啊就叫佢捉個仔驗料啊，嗰日一驗就揩咗姨仔，想呃我 impossible。翻咗嚟啦，唔 call 你都唔見人嘅。時間啱好啊，坐低食飯啦。嚟食飯。唔啱，我飲杯水啊。唉，唔好行住，你揩咗嘢。冇，我咩都冇食啊，冇啊。你話佢揩咗污糟嘢，喂，我女咁乖，唔會掂毒品㗎喎。佢係揩咗污糟嘢，你嚟幾污糟？唉，你講嘢清楚啲啊，俾你嚇到我飆汗啊！唔係，真係九唔搭八嘅你講。你隻九唔搭八啊！我哋文女咁乖女，邊會揩毒品呢？鬼嘢講毒品都係佢講真文女，你冇嘢啊嘛？冇嘢啊。睇你面青青咁啊！尋晚做咩唔翻屋企姜尖夫屋企瞓啊？傾演戲咯，係啊，傾夜咗嘛。有冇呃我㗎你？冇啊。係咪同佢飲酒啊？你唔好似後生啊，飲酒傷身㗎。得㗎，媽咪，我會小心身體㗎啦嚇。我都係出去食啲嘢啦，食完我開工㗎。今次套戲嘅反應咁好，我哋 Sabrina 咧收晒宣傳嘅效果，我覺得好滿意啊！多謝晒大家。好，大家聽完我呢個消息咧，會仲開心，就咪今次部戲咧就帶到 Sabrina 嘅 sales 上升，所以 Ivan 決定原班人馬開過另外一部新劇嚟谷 Sabrina 嘅青春版。
都啱，打鐵趁熱啊！我即刻幫你籌備。好，不過今次咧，我想加碼。都好喎，嗱，其實上次300萬個成本係低咗啲嘅，今次你想加幾多？嗱，資金方面咧一定會加，不過主角咧我都想加。嗱，揾埋我哋 Sabrina 青春系列嘅另外一個代言人高清文，拍住阿 Connie 一齊演出，大家點睇啊？睇就睇卡士噶嘛，卡士越多咧，嗰啲觀眾啊越覺得抵睇。老婆啊，雖然我唔係依行啫，你話我覺得啱唔啱啊？你幾時講嘢都啱㗎啦。好，一於搞大佢，有睇頭有噱頭。冇錯，我有期都一定拍啊！啲男配兩女咁益我冇人拒絕㗎。Connie 咧，當然好啦。好 ，Nana， 咁套新戲嘅嘢咧，全部交晒俾你啦。冇問題。好，嚟，大家攞杯，嚟，嗱，預祝我哋套續集咧成績比上一套更加好。Cheers！ 爹哋媽咪咁熱鬧嘅。女朋友慶功你都咁遲翻嘅，呢一杯罰你。你唔理媽咪啊，都要顧住個女朋友㗎嘛。爹哋媽咪啊，其實我同阿 Connie 咧，唔好笑我哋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唔緊要。喂，我而家屋企間拍嘢，唔方便出。有啲嘢唔好俾我見到，尤其是咁多人喺度。我哋都分咗手啦，點解唔俾我同大家講啫？我哋真係要分手啊！我諗得好清楚㗎啦，即係如果你尷尬嘅話咧，等我同爹哋媽咪講啦。唔好啊！遲早大家都會知㗎。你媽咪間公司要投資開新戲，我唔想因為我哋分手嘅事影響到我拍戲啊！哦，我以為你會唔捨一段感情，原來又為咗事業啊！近啦，其實我得啦，我會等你拍埋呢部戲先講。OK。死人啊！做咩咁問啊？嬲的琴唔睬你啊？你仲問？衰嘅唔去，好嘅又點會嚟啫？不如你考慮下我啊！你係咪想喺度掟你落車啊？OK，係講笑啫。Tom 啊，我真係好唔甘心，就咁就同的勤分咗手啊！而家到新戲仲多咗高姐同我爭做女主角，俾 Lena 姐知道我同的勤分咗手，實會分薄我啲戲份㗎。或者連角色都會俾人 cut 咗添。咁點算啊？我係咪應該箍翻煲啊？有的勤做我男朋友 ，Lena 姐點都會睇住我㗎。你係想保住套戲定係保住個男朋友先？呢個時候你仲講笑？我真係想箍煲㗎，但係我又冇辦法。都唔係冇辦法嘅。你有計？瘦田冇人奸啫。《江湖豪俠傳》海外宣傳版 Shot 15 Take 1 Action！ 萬大哥，我哋緣分已盡，可以死喺你懷中，我已經心滿意足。老公，我哋緣分未盡，你唔可以死。我哋來生再見啦！唔可以，我要你甘心做我妻子。kiss 噶。Cut， good take。下一個 shot 啦。Dickon， 咩事啊？頭先 sorry 啊，我唔知道嗰個 Tom 咧突然間會 kiss 我㗎。咁我見你冇嗌 cut，我演員嚟㗎嘛。導演唔叫 cut， 我冇理由推開佢㗎。你做得啱啊！頭先嗰場戲個效果幾好啊！你唔好咁啦，我唔知會咁㗎。你唔係特登同 Tom 做呢場戲嚟激我嘅咩？我勸你唔好搞咁多嘢啦。本來我諗住叫你小心啲 Tom， 不過係咁有手段，我諗都唔需要太擔心啊。
唔使講出啲咁慘係嘛？請你飲啦。對我咁好，咁你係咪我朋友啊？點啊？仲為咗 Colly 同 Tom Tom 嗰個 kiss 唔開心啊？你以為我會妒忌啊？唔會啦，都分咗手啦。咁灑脱個樣就唔使好似芒果乾咁啦。我唔開心係 Colly 到而家咧，都仲係咁中意玩手段。頭先嗰場戲啊，佢特登夾埋 Tom Tom 嚟刺激我㗎。佢到而家都仲未明白，我同佢分手係我唔中意佢咁功利同咁計算。佢越係耍手段，我就覺得我同佢分手係正確嘅。既然係咁嘅話，就唔使成件事皺成咁啦。俾個笑容 A 嚟睇下 A 係啦，呢個似 E 多啲 A 笑容 A 啊，鬆少少 A 咁啊，好肉酸得啊！好肉酸。卑鄙，連人哋嘅男朋友都搶，你 cheap 唔 cheap 啲啊？你傻㗎？亂咁鬧人。你唔使唔認啦，而家你有機會拍電影啊嘛。你梗係想討好 Lena 姐呢個監製，所以你咪黐實的勤咯。我拍電影？你唔好喺度扮傻啦。喂，你好咯喎，我真係唔知你喺度講緊乜嘢。但係就算我真係有機會拍電影嘅話，都只不過係證明咗我唔差得過你。我亦都唔需要專登去討好 Lena 姐。不過我話你知，我唔會再俾機會你 cut 走我嘅角色。想同我鬥，冇咁易啊！我警告你，的勤先係我男朋友啊，冇人可以搶走佢。你唔好打佢主意啊 Colly 啊，你又做乜嘢啊？做咩啊？你幫住佢啊？哦，原來你哋一早有嘢㗎。我幫高清，因為我當佢係朋友，唔係你諗到咁複雜同咁肉酸。仲有啊，我同你已經唔係男女朋友關係，我唔會再同翻一齊。唔該，你唔好再一廂情願做咁多無謂嘢，好唔好啊？你咁嬲都冇用㗎。我點樣唔嬲啊？佢無啦啦又話我搶佢 boyfriend，又話我黐埋 Dickon 度，因為想討好 Lena 姐。黐線！咁你有冇啊？根本上就唔知道 Lena 姐套戲預咗我。我唔係問你呢樣嘢，我問你對 Dickon 有冇感覺啊？講咩啊？我係同佢幾 friend，但係冇可能㗎。點會冇可能啫？好多感情都係由朋友開始㗎啦。但係我唔會搶人 boyfriend 㗎嘛。俾過嚟。感情嘅嘢冇話邊個搶邊個㗎，最緊要你自己點諗。人最呃唔到嗰個咧就係自己。Dickon係個好男仔，我唔想你因為啲迂腐嘅思想損失咗一段好嘅感情。高清，感情同事業一樣，如果唔爭取過嘅話，根本唔知有冇機會可以得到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咪搶翻嚟咯。好似我哋爭取到好嘅角色翻嚟，絕對唔可以輸俾人，唔可以讓俾人㗎。傑師傅啊，你喺辭咗份工咧，同我一齊搞生意啊！我直情咧開心到好似中六合彩咁啊！有你做我 partner，我仲開心啦！最開心會唔會係我都夾份做股東咧？好啊！我打死你啊！你打我！我先劈你啊！劈咩？我幫你劈乜嘢啫？你做咩咁咒我個仔啊？係啊！你都要嘈咩啫？係。佢唔捨得你啲簡寶二啲相啊！嘿！哎呀！睇！哇！做咩事嘔晒白泡咁嘅？係咪拍咗丸啊？講起上嚟咧，佢真係好彩遇到我啦！我淨係揾架的士啊送佢入醫院啊！你個衰仔啊！你仲話幫人？你做咩仲收埋啲咁嘅相啫？做咩啊？梗係又為咗賺錢啦！好大嘅誤會啊！我啱啱咧就係想攞翻個電話 delete 晒啲相，點知啊舅父咧就係都唔肯俾個電話我，真係啊！喂！哇！你仲屈我反轉嚟？咩屈你啊？嗱，行動證明決心。嗱，好多嗰啲相噶嘛，好多嗰啲相噶嘛，好多嗰啲相噶嘛。嗱，delete 晒佢 delete 晒啦！你睇下我成個人都唔同晒，好有良心喎！哇，淨好連到個頭都有光環啊！光環，光頭你有份？又冇咁講，佢今次又真係好似幾有決心嘅嚇。唔好理佢哋啦，咩咁憂，我哋睇下你細佬間房點樣裝修啊！係喎，我又去，我又去。家姐，做咩？咁好同我間房裝修？係啊，係咪好好啊？我哋諗住攞你間房咧嚟做 facial 房。咩話？喂，邊個攞我間房？唔攞佢間房啊？
我同阿 Kit 師傅同埋高清咧3個一齊搞美容化妝，你間房夠大啊嘛？好啊，Madam， 佢間房咧好適合攞嚟做 facial 嘅，抵你死啊！你唔好笑啊！以後咧你同阿國父孖鋪啊，聽到未啊？我點同佢孖鋪啊？隻腳都唔同長度。哦，原來你唔喜歡我哋喺度搞生意啊嘛？不過咧，其實我都係股東之一嚟嘅。嗱咁啊，我哋將來賺到錢嘅話，咪買間大啲嘅屋，留翻間大啲嘅房俾你咯，好唔好？好嗎？我一向都好鼓勵人哋創業嘅，高股東。好啦，喂，過嚟睇下。慢慢睇啊，高股東啊。做咩個鬼都點食啊？拆晒佢先啦。我中咗冰寒股毒獎。阿月堡主，我一直以為你陷害我家小姐，我而家先知道，原來你係救佢同埋救我嘅大恩人。春妹姐，我沖咗杯參茶俾你啊！你成個晏晝坐咗喺度又唔出聲，係咪有咩事唔開心啊？熱身先熱，先至能夠化解。而家就以崔雲嘅一命嚟償還堡主嘅一命。睇翻阿高清真係變咗好多喎！如果唔係展控姐你教得佢咁好啊，仲係一個靚妹，乜都唔識。高清真係好彩有你呢個契姐啫。你出翻去先啦，我想講個電話。哦。喂 ，CT， 你做乜唔揾我啊？最近淨係同你通電話，講幾句你就趕住收線啊！哇，最近好忙啊嘛。我呢排心情唔好，你今晚嚟陪我。唔好意思啊，我仲有好多嘢趕住要做，聽朝一早啊，仲要趕住去 Bangkok 嗰度見個客。你究竟係咪唔想見我啊？係啊，梗係唔係啦！如果有時間啊，我都唔知幾咁想見你。不過呢排嘅個老婆啊急得好實，我睇都係少啲見面好。遲啲我再 call 你啊，係咁啊，拜拜。喂。展鳳姐，唔好意思啊，隻鞋我㗎 ，sorry， 唔該。唔該，幫我換大半號啊呢對。哦，等下，唔使。啊！人哋着過嘅鞋，你都搶嚟着嘅？有乜所謂啫？我着得落咪得咯。如果係，你就唔使咁悶啦。係喎。唔記得 CT 去咗 Bangkok 添，佢每次出埠咧，我都會好放心。阻止唔到你哋啫，你哋少咗見面，即使我贏咗。咁啱嘅，女裝鞋你都啱。我身為電影策劃，得閒都會落嚟睇下啲服裝道具嘅。去到邊度都撞到你，你唔好話俾我知係咁啱啊！係，我知你嚟 shopping， 我專程嚟想請你飲茶。咁就只係飲茶嘅啫喎。冇問題，只要可以見到你，我已經好滿足噶啦。其實我哋之間都係保持同事嘅關係好啲 ，OK？OK。Good。
子鳳姐，子鳳姐，好耐冇見啦。我都好耐冇喺電視台見到你啫。係啊。 OK，搞掂，唔該，唔使。上次件事俾公司説咗，而家先解凍，耐唔中有啲散數接埋都算好噶啦。咁使唔使我幫你啊？子鳳姐，如果你肯同上層傾下，應該係最好啦。我係講 Lena，我同佢合作過部電影㗎，個人幾 nice 㗎。我知你追緊佢。我尋日喺鞋店嗰度見到你揾佢啊。子鳳姐，唔好亂講啦，人哋有老公㗎，俾人聽到唔係咁好啊。你一向都唔介意㗎啦，最緊要你係咪真係中意啫？你唔好玩我啦，子鳳姐。我唔係玩你，我講真㗎。Lena 對你有冇 feel 啊？我有，我相信佢都有，但係佢好清楚自己有老公。真係唔公平。我識 Lena 仲早過 CT， 兩個都係我好朋友。Lena 一直俾 CT 冷落 ，CT 出邊有咁多女人 ，Lena 好可憐好慘㗎。我都想去早啲揾到個真正對佢好嘅朋友。唔知你係咁樣睇呢件事？我係女人，梗係企翻喺女人嗰邊㗎啦。其實 Lena 咧好多遺憾同埋好寂寞㗎，不過一直都掩飾住自己啫嘛。我記得喺邊本雜誌度佢寫過篇專欄，寫得好感性，將佢自己內心世界剖白晒出嚟㗎。我攞俾你睇啊！唔使啊。咁好啊，既然你唔想幫佢嘅話，我都唔勉強你。走啦。子鳳姐，不如陣間我車你翻去，順便攞埋本雜誌啊。好啊。你喺度做咩咧？咦，咁啱嘅？真係咁啱。我同你講得好清楚我哋嘅關係噶咯喎，你係咁跟住我都冇用噶。我嚟咗呢度好耐噶啦，佢又搞得 set 好晒，只係你跟住我多啲喎。你對影相有興趣嘅咩？唔識噶，不過為咗捕捉呢度啲候鳥，唯有學啊。你係嚟影候鳥？係，每逢到咗春天或者秋天，呢個泥灘就會有好多候鳥飛嚟揾嘢食。我最留意嘅就係雁，雁唔使分約，但係就會一對一對，無論去到邊都唔會分開，對感情好專一。連雀仔都可以有咁嘅情操，可惜啊，人同人之間就好難揾到咁深厚嘅感情。你話如果有一個人好似雁咁，可以同你一齊面對順境逆境，一齊走完人生漫長旅程，咁幾好。呢番説話好似係我講過嘅喎。係啊，呢番説話係你3年前喺《Sabina 時裝雜誌》入邊有個專欄度寫過。我3年前講過嘅嘢，你都記得？其實3年前我已經留意你，我留意到你寫嘅嘢喺入邊總係有啲遺憾，所以好想識你。不過一直冇咁嘅機會，估唔到等咗3年之後可以識到你。你睇下，日落幾靚。先生，老爺。Lena，翻嚟啦？係啊。咦？點解對鞋咁多泥嘅？去邊度嚟啊？我去睇候鳥啊嘛，你唔記得啦？哦，係啊。每年呢個時候，你都係睇候鳥嘅喎。我有好多嘢唔提你，你都唔記得㗎啦。爺飲茶。唔該。其實3年前我已經留意你，我留意到你寫嘅嘢喺入邊總係有啲遺憾，估唔到等咗3年之後可以識到你。咦，爹哋媽咪，你哋一齊翻嚟嘅？德勤，你冇去街咩？冇啊！你媽咪係專登去接我機嘅。係啊。哦，係啊。
誒媽咪啊，我拍嗰套《幸運草》咧，今日第一集出街啊！係咩？咁你唔早啲話俾我知嘅？等我熄咗個電話，冇俾人騷擾先，要睇下你嘅大作啊嘛！多謝媽咪。誒，你都好多電話㗎嗬？係啊，我熄咗部機，陪你一齊睇下。多謝爹哋。夠鐘㗎啦。係啊。做啦。有人話愛情係當你得唔到嘅時候就係最真實，尋覓嘅過程就係愛情嘅全部。當你尋覓到對方，王子同公主喺埋一齊，愛情就會消失。真係拍得好好啊！媽咪啊，你覺唔覺得我拍攝嘅手法咧，觀眾會唔明啊？唔會。點會啫？好有 feel 啊 Dickon 啊，其實今次咧 Ivan 開新戲，我諗住揾你做導演㗎啦。而家睇完你啲大作，我對你好有信心。真嘅？不過唔係啦，你係老闆嚟㗎嘛，啲人會話你咧揾自己嘅仔做導演㗎，唔係幾好嘅。點會啫？咁你咪拍好啲，俾啲實力人睇咯。到時口碑啊同票房都好嘅，就冇人講你啦。咪係咯。多謝媽咪。仔。好啦，我而家正式宣佈啊，下一套新戲《迷戀大澳》決定開拍。嗱，劇本咧華哥已經寫緊㗎啦，咁我哋會原班人馬，男主角梗係 Tom Tom 啦。Thank you，姐。咁女主角方面咧 ，Connie 之外，我邀請咗高清參與嘅。好多指教。咁至於導演方面咧，今次咧就由阿 Lena 嘅公子阿 Dickon 嚟執導。多謝。希望大家以後咧合作愉快啊！咁啊，遲一啲咧，阿尹小生會通知大家幾時開工作會議。咁至於錢銀嘅問題咧，你就揾佢，唔好揾我同 Lena 啦。大家幫忙啊嚇！記住聽我電話喎。係，大家飲杯，開展順利嚇。好，最緊要咧，觀眾肯受，我哋套戲咧比上一套收得。好，飲杯，好，飲杯。飲杯，恭喜晒！飲杯，攞湯俾你。好。哎呀 ，Connie， 做咩一個人坐喺度啊？唔去同 Dickon 傾偈？冇啊，佢同高清傾緊偈嘛，我費事咁刻意啦。你哋兩個冇嘢嘛？呢排咁少上嚟嘅？冇，呢排我哋都忙啊，所以少咗見面啫嘛。冇嘢就好啦，冇嘢咧就多啲上嚟食飯。點啊？好貴湯啊！今次我哋試咗。喂，我哋套戲咧都幾抵睇喎，冇乜人，差唔多拋晒場嘅。其實套《祖與占》都幾好睇啊，我都唔明咧點解咁少人睇。你帶我嚟睇就係想攞啲咩 idea？我唔傾嘅傾過㗎啦，我哋套電影咧同《祖與占》差唔多，但係《祖與占》咧就係講一女兩男，我哋就講兩女一男，都係講一啲三個人咧錯綜複雜嘅愛情。我哋睇下人哋咧嘅演繹方式咩唔同啊。咁你諗到點拍未啊？未諗到啊！你係咪擔心我同 Connie 一齊拍嘢會影響到你咧？我有個咁好嘅機會咧，我唔會俾其他人影響到我嘅。見到你咁咧，我都要的起心肝演好呢部戲。嗯。一齊努力。努力啲咩啊？努力食 popcorn 咯。哇！睇嚟今日嘅高清心情特別靚噃。係咪第一次做電影女主角，好開心咧？我覺得咧，自從我同契姐上契之後咧，人氣急升，運氣仲越嚟越好添。展鳳姐唔單止旺你啊，仲係你嘅幸運草啊！所以咧，我一定要好好地報答契姐啫。係呀，你諗住點樣報答翻你契姐啊？我會好好地演戲咯。我要好快咧，就攞個視后翻嚟送俾契姐你。你有咁嘅心，我已經好滿足㗎啦。喂，你啊就嚟要拍戲又要拍劇，真係要好好地安排一啲時間㗎。我都諗緊呢個問題。如果你唔嫌日日對住我嘅話，你可以搬嚟住㗎。我屋企咁近電視台，有時翻工放工都方便好多，慳翻好多時間。哎呀，真係好啦，屋企多咗一個人啊，熱鬧好多㗎。
契姐啊，如果可以同你一齊住，真係求之不得啊！但係如果你真係搬咗嚟住咧，麗紅姐見少咗你面，會唔會唔贊成㗎？我都咁大個女啦，咁有啲嘢我覺得應該可以自己決定㗎，又唔係做啲乜嘢啊！如果你真係反對嘅話咧，我都唔理得咁多㗎啦。展鳳姐啊，已經到咗啦，你跟我出嚟啊！多謝晒，展鳳姐。哇，架車好靚啊！你就係叫我出嚟睇樣嘢啊？你中唔中意啊？中意。中意嘅話，架車就係你㗎啦。送架車俾我啊？你唔中意顏色嘅話，可以揾人噴過去㗎。唔係，梗唔係啦。咁大架車咁貴，唔得㗎，我唔可以收你咁貴重嘅禮物㗎。傻妹嚟㗎，架車我淨係俾咗幾萬蚊首期嘅咋，都唔使好多錢。不過以後咧就要你自己逐供落去啦。但係頭先你都識講，你人氣急升啊嘛，出到街個個都認得你，你嘅身份同以前唔同晒㗎啦。唔通仲同人逼巴士逼地鐵咩？做明星要有明星嘅風範，就算揸架車出嚟都要見得人，你嘅身價唔同咗㗎啦。展鳳姐啊，真係有先見之明嘅。高清啊，嗱，你搬咗嚟呢度住，有架車咪方便好多咯，係咪啊？呢啲係契姐嘅心意，你一定要收咗佢。咁多謝晒啦，契姐。哇！我係大明星，有自己嘅車啦！你要搬出去？無啦啦做咩要搬啫？仲要搬去姜展鳳屋企添。咁契姐屋企近電視台啊嘛，咁你知道最近又接咗電影，一日瞓得嗰2-3個鐘頭，咁呢度返電視台又遠喎，咁你嗰個鐵打唔使瞓嘅咩？以前你夜班廠警，第二朝接早班外景都係咁啦，你又得？我死頂啫嘛，所以咪捱到殘晒咯。Anyways， 爸 B 睇下我新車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！買車？你邊度嚟錢買車啊？契姐幫我俾咗首期啊，架車咧我揸咗半年嘅啫，睇下銀紙好價靚唔靚？架車好似幾靚喎。你契姐好關照你喎，又幫你買車，又俾地方你住。佢係對我幾好㗎。你唔奇怪嘅咩？佢對你咁好。我冇咁奇怪啫，咁佢係我契姐嚟㗎嘛，對我好係正常㗎。媽咪啊，你唔會反對我搬出去啊？嗬？我反對到啦咩？唔該晒。梁姐。幾好嘛？食得瞓得啦。係啦，麗紅姐，其實我老婆咧有份工，佢照顧到自己嘅，你唔使攞錢財俾佢。要嘅，佢要供兩壓力好大嘅。麗紅姐，你哋揾我係咪咩事啊？係佢唔怕講喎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喺電視台嗰陣見到姜展鳳點樣對文女㗎？咁講真啦，展鳳對文女咧的而且確有偏見，有啲事咧佢係針對文女嘅。咁咪係咯，佢唔知點解突然間對佢咁好喎，仲搞到要上契添。呢件事我睇報紙都知道，或者因為我呢件事佢哋關係唔同咗咧。點樣變啊？都冇可能變到咁夾㗎。佢同一齊咧拍檔做遊戲節目，幫佢做到第2女主角，俾首期佢買車，佢仲叫文女咧搬去同佢住。姜展鳳個人咧，你應該熟悉佢個性格嘅，佢一定有企圖嘅。佢想點？你話俾我聽啊！展鳳諗咩？我點會知啊？你唔知定唔講咧？麗紅姐，如果我知一定話俾你聽。麗紅姐，不過展鳳做嘢咧，一直都有計劃，而且好識為自己打算。佢做每一樣嘢咧，都有佢目的。表姐，真係稀罕。
我有嚟拜姨媽㗎，不過次次咧都係避開你啫。因為我黑你憎啊嘛。唔係，我驚你見到我唔開心啫。以前嘅事，你唔好怪我。今次你又唔避我，我專登嚟揾你㗎。揾我？有件事想請你幫忙㗎。你以為我仲會幫你咩？表姐，以前我做錯咩都好啦，我向你道歉啦。你打我又好，鬧我又好，斟茶俾你都冇所謂嘅。你幫下我個女啦。你個女高清，佢教好好啊。我唔知姜展鳳咩居心，想利用佢做咩啊？但係你要知道，我女咁細個，佢咩都唔識，我唔可以睇住行差踏錯㗎。萬一姜展鳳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想我出賣展鳳姐？我林奇英係咩人啊？表姐，趙文都跟咗姜展鳳之後咧，佢做嘢似足晒佢。我講咩佢都唔聽，淨係聽姜展鳳嘅説話。聽展鳳姐話有咩唔好啊？表姐，我得文女一個女嘅啫。姜展鳳，佢只不過想從我手上搶走個女啫嘛。我咩都冇，我冇事業，我得翻嚟咩啫？我只得個家庭同埋得個女啫嘛。我個女係我嘅心血，係我嘅全部嚟㗎。我求下你，你幫下我啦，表姐。姜展鳳咧唔係咁簡單㗎，佢真係心懷不軌㗎。唔該你啦，幫下我個女啦，好嘛？我唔會幫你㗎，表姐，表姐。江青啊，我知你最中意綠色，我專登叫人換過晒佢，你睇下中唔中意？契姐，其實我嚟住一排㗎咋，你唔使嘥咁多錢嚟大裝修間房㗎。你而家上緊位㗎，拍完呢部電影之後，好快拍第二部㗎啦。到時電視電影兩邊忙，你要爭取時間休息㗎嘛。你實需要喺度住嘅。係啫，但係我唔好意思㗎，你真係唔使對我咁好，我求有張床呢，有個櫃就得㗎啦。我招呼得你嚟住咧，就要你住得舒舒服服，同我咁客氣，真係唔當我係你契姐啦。好，高清你嚟咗啊？英啊，陣間打電話俾地氈公司，叫盡快揾啲人上嚟換嗰啲地氈，我想快啲完工啊！好啊，我一陣幫你打。好啊，高星啊，陣間出去接嗰啲新嘅家私，睇啱啲乜嘢咧，即管出聲喎。牆紙、地氈、家私乜都齊啦，即係話你隨時可以搬入嚟住。我諗拍埋大澳啲外景咧，應該差唔多噶啦。係喎，你部電影就嚟開拍啦，第一次拍電影緊唔緊張啊？緊張啊！不過今次咧，Dickon 做導演，咁我同佢咁 friend，應該會睇住我嘅。不過拍電影同拍電視唔同啊！啊係啊，展鳳姐以前啊拍好多電影嘅，你有咩唔明啊？問下展鳳姐啊。其實形式咧係有啲唔同，不過都係咁演法嘅啫。不過你記住，無論你拍咩戲都好，記住一個字就係搶字。作為一個演員咧，當然要識做戲啦。不過作為一個 star 咧，就要識得搶戲，務求要吸引所有嘅觀眾。咁又係，啲人買飛入場睇戲，有時都唔理套戲講乜嘢嘅，就係睇有邊個明星做嘅啫嘛。所以你要紅，一定要同 Colly 爭到底。哎呀，高清咁新，個 Colly 古古惑惑咁，我擔心啊高清啊唔夠佢搶喎。高清係有潛質嘅，我唔會睇錯人嘅。你要記住啊！如果場戲喺你度嘅話咧，當然要肉緊啲，俾心機去做。就算場戲唔喺你度啊，都要加翻多啲自己嘅嘢落去，務求吸引所有觀眾嘅注意力。即係話咧，要啲觀眾無時無刻都 focus 喺我度，1秒鐘都唔可以望住第二個。聰明！如果你記住我咁做法，一定可以跑出嚟嘅。哎呀，展鳳姐啊！見你咁錫阿高清啊，你哋兩個咁好，真係好似兩母女啊！哇，你講到我咁老，高清係我契妹，我梗係錫佢㗎啦。你俾心機啲啊！知道。唔好輸俾 Colly，一定會。
嗱，咁多位手足，我哋咧而家會拍咗第14場嗰場船戲先嘅。咁啊，全程係45分鐘。如果拍唔晒嘅話咧，就搭多次噶啦。如果大家唔想遊船河嘅話咧，大家幫幫手，爽手啲。好啦，大家執齊嘢可以上船。Dickon 啊，點啊？有啲嘢咧關於劇本我唔係好明，你可唔可以解釋俾我聽啊？邊度唔明啊？兩個女仔中意埋同一個男仔，應該好憎對方先啱㗎。點會大家係好朋友，仲互相讓愛添？會唔會勾勾地啦嚇？嗱，戲裏邊嘅女仔咧情操比較高啲嘅，咁佢唔會將愛情擺喺第一位，反而覺得咧友情更加重要，明唔明啊？啊，仲有一度我唔係好明㗎。佢講嘢好似有骨喎。啲人中意執熱攤，咪由佢執到夠咯。但係 Dickon 係導演嚟嘅喎，又係 Lena 姐嘅仔，你唔怕佢偏袒高清咩？都要個演員本身有本事先得㗎。我早佢2年入行啊，講到搶戲，佢夠我嚟咩？迷戀大澳第14場 ，Show One Take One。Action！ 我好彷徨，我好想知自己嘅親生爹哋係啲咩人，但係我擔心自己會失望。Jason， 你實在諗得太多啦！我真係好擔心我爹哋會同潘朵拉嘅盒一樣，未打開嘅時候，好想知裏面係乜嘢，但係打開咗，發覺裝嘅只有災難。Jason， 血緣關係係改唔到㗎，無論你爹哋係邊個都好，你都應該去見佢一面嘅。Cut！ Molly 啊，即係呢一場戲咧，秀慧同 Jason 咧係普通朋友嚟㗎，唔應該有咁多身體接觸㗎。咁秀慧係暗戀 Jason 㗎嘛，咁你做翻啲嘢暗示俾 Jason 睇㗎啦。導演啊，加啲動作咧幾好啊！你真係覺得唔好咩？死咕咕咧跟住劇本咧好火花㗎。秀慧咧一個好內斂嘅女仔嚟㗎，唔會咁主動㗎。仲有高清啊，你已經太誇張啦，可唔可以平實少少啊？一嚟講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嚟啊！迷戀大澳第14場 ，Show One Take Two。Jason， 你實在諗得太多啦。Jason， 無論你爹哋係邊一個都好，血緣關係係改唔到。Jason， 你實在諗得。Jason， 無論你爹哋係邊一個。Jason。耀眼金色的包裝，你今天好比如一束花，明天這一刻最殘嗎？拆開金色的包裝，我今天應該能看到吧？誰故意去誘惑，沉迷難逃